一棵與恐龍同時代嘅植物，你知唔知係乜嘢啊？我身邊呢棵梭羅係梭羅屬嘅，就係與恐龍同時代嘅啦。呢棵嘢咧，全身都係刺啊，係國家二級嚟嘅。而家咧山上邊已經好少見啦，佢係可以生得好高嘅。呢啲山上邊咧有啲係3-4米高噶，我呢棵你睇都有1米幾高啦，而且佢好大噶。啲葉咧可以生到3-4米長，所有嘅葉類咧佢都係靠呢啲孢子粉嚟傳播噶。佢入邊咧後邊呢度咧就有好多孢子粉，呢啲就係佢嘅葉啦。啲葉咧你睇好似羽毛嘅形狀嘅，佢咁樣咧係羽形嘅，佢一小塊搣出嚟咧，佢亦都係羽形嘅。呢棵嘢點解會被保護咧？因為佢嘅作用非常大，後尾又俾人哋咧大量採伐啊。佢又係大名鼎鼎嘅龍骨風，所以而家野生嘅梭羅係2級嚟噶。喺山入邊見到嘅話咧，千祈咪挖翻去種啊！你嘅後山入邊仲有冇生到呢啲梭羅啊？而家大諗翻去睇下，你細嗰時嗰棵仲喺咪度？